犀利嘅呢個。好咩？你健身啊嘛。你嗌有時會影響到人哋嘅思考啊，係啊，真係㗎。你嗌有時射到差位有啊嘛，佢健身㗎，即係入咗堂咁嘛。佢偏嘢少少，叉燒個頭啊！包得來車，係啊，偏嘢少少，即係成日就冇得講啦。係啊，即係費事多嘅。喂呢邊啊喂！喺度喺度。但係都係空住佢，轉咗身之後仲係佢。你頭先都後會拍，而家唔係空門嚟㗎。問佢左同右都得啦。佢咧足球意識好。但係而家俾美斯就左右上下都得啦。唔係嗰個不係要俾嗌都要俾㗎啦，你健身。但係等你試下真係唔好嗌。唔係你真係試下，你聽人講先啦。你人哋講你又人哋講，你又話人哋又俾你。點解你嗌人哋思考嘅時候真係要諗？係啦，冇錯，我覺得佢係啦，轉曬啦，你轉啱。轉咩？你睇啱片，你完全未轉身嘅。轉咧，你睇啱片啦，快喂！要啊！即係自己射得曳，可以話自己射得曳，射得一啲追住個你有冇轉身？交身佢就自己企住喺度，追埋佢，追翻啦！追翻啦！咁我哋佢轉啱咗正身對流，正身對。係咯，自己寫得可以話自己寫得啱嘅，自己寫得係冇錯。攞咗先，攞咗先，呢邊食得多飯咗嘛？好靚哥，揾人健身。哇！冇問題，好難做。大家。你落嚟啊嘛，下個中場嘅下跳低，成日都得10分。梗係啦，你咁多人圍住，一個目標，你嚇得個目標。但係你冇人上去好近嘅，中間啦，你企側邊即係全部人企中間，你冇撞你。係啦，最有氣控制曬啦，控制曬啦。但係咧，有緊一個第二個都唔係話要隔氣嘅，一定嘅透氣㗎，透氣一定嘅。但有時你上，你唔好你落嚟喺中間揼住咯，係一騰出嚟嘛。哎呀，大力啦！我大力啦，咁樣大個頭，大啦！好嘅，講完嘅嘢，冇啊，係咁㗎，你得嘅，我係咁啦，一係揼一係揼啦，係啦，冇所謂。好，我哋啦。唔係喎，反而佢閃一閃，佢一地可能覺得有機會喎。係啊，養一養。出頭有機會咁啊？係啊，出頭咧啊！佢都係批牌啊！唔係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整到咁咧，因為個頂冇同埋有落馬可能。佢板頂然後一嘢縮。係啊，唔知啊。
我有嗌㗎，我睇我有嗌㗎，睇後邊嘅我幫我
係有人包嘅，佢打10點1嘅，係啊，佢都係有人包嘅冇錯啦。大家3個先。冇錯啦，11落。咩幾多？咩啊？有咩？你咁渣嘅？我去睇過啊。啦，粗啦，飲咗。揾個睇叫你食。慢啊，慢得滯。嗰啲路分咁多路主係啊，都睇幾喎，慢得滯我唔知。睇個慢啊，係知己就知己，即係扭下個囉柚。你走去中間執得，喺後邊啊嘛。嚟啊！
这个可以先啊，他分会可以先啊。